各位朋友，咁又到咗星期五啦。今日喺坐我隔離咧，就好似爭啲唔認得佢嘅樣，盧醫師，嗰啲掌聲嘅盧醫師，好多人都認唔到啦。唉，真係，真係時光倒流。阿媽認得，有啲阿媽話：唉，你咪係以前個樣咁樣，你翻以前個樣出嚟啦。即係阿媽認得，真係街坊街里都認唔到啦。咁咧就呢隻嘢點解要咁樣講咧？哇！我哋已經好耐未同嗰個老師一齊做呢個節目。咁今日咧係回歸要做啲咩咧？都係關太歲事。都係太歲。你同太歲啲緣分係斬唔斷嘅，係咪？冇錯。即係佢呢種，你始終你係一掂過太歲之後，你就將佢發大。唔係因為講咁多嘅個案出嚟咧，你已經同佢係結緣啦。唔係，我哋抱住一個咩心態咧？講事實。係。即係你事實上係太歲玉靈芝 PQQ 救咗咁多人，我哋做咗咁多年，俾佢嘅所有個案全部都係真實嘅。係啊。啱唔啱啊？我哋做一個，咁樣我哋講緊嘅係真實個案。咁喺一段時間咧，我哋又當然咧，我哋又做過一啲嘅蘋果幹細胞啊，係咪都阿盧醫師都俾到好多意見啊！應該就兩個咧 PQQ 同蘋果幹細胞係冇衝突嘅，冇衝突㗎。佢互相能夠相輝映咧，應該咁講。就好似嘅嗰啲 pizza，太歲咧就 pizza 底，咁你上邊咧加啲咩料？菠蘿加一個腸仔，嗰啲承托嚟嘅。係 OK。係咪好味啲啊？其實佢裏邊嘅元素都有 PQQ 啊，佢講明都有 PQQ 㗎嘛。不過佢都有合成㗎啦，肯定知道啦，肯定合成㗎啦。咁啊早一兩個禮拜前咧，咁啊盧醫師話：喂，阿金老師有樣嘢話俾你聽，好震撼，震撼到不得了。我話咩咁震撼啊？因為我哋都介紹過我哋啲。即係通三焦嗰啲健康儀啦，都係照機啊或者震啊咁樣啊，我哋都係想揾一啲即係對人體有幫助啦，健康有幫助，同埋咧逆齡啊，我哋而家立幹細胞都係逆齡啦，係咪？都係要叫翻醒我哋嘅細胞。咁佢話啱啦，而家有一個咧好勁嘅，肉眼可見嘅後果嘅。哇！好犀利，咁我話呢啲即係而家 P 圖啊 AI 啊，好容易做出嚟㗎，係咪？你想幾後生都得啦，係咪？佢話梗係唔係呢啲啦，一個儀器如果真係能夠照到你嘅面啊，你嘅身體、你嘅皮膚乃至你嘅細胞，令到佢自己再後生翻，仲要係好快嘅時間見到效果嘅，震唔震撼？我話有冇啲咁嘅嘢啊？佢話嗱，其實咧，佢話我都試咗有2-3個月㗎啦，佢話。咁我話而家咧通街啲人咧都唔認得佢啦。點解咧？覺得佢好似變翻咧20零30歲、30零40歲。大家再睇真啲。真係嗱，佢話冇化妝㗎嚇嗱。一滴妝都冇，一滴妝都冇。 30歲鬆啲。真係個個都咁講啊！係少婦。最多30零歲，30零歲。我前幾日係我其實呢排不斷同人哋晚飯晚宴聚會啊嘛，即係有幾個係咁樣揞住嘴，真係你嚟㗎，真係你嚟㗎。笑咁樣嗱，講完之後話係我啊，咁然後咁啦，係咪真事啊？即係你就咁樣喎。嗱，我嘅感覺係咧，即係話後唔後生嗰啲咧，你就睇啊，即係望落去啊。咁我睇到咧就係皮膚本身咧係緊緻嘅，係啊，仲有係好細膩嘅，啲毛孔好細，見唔到咁，見唔到㗎啦，真係嘅。咁呢個係的而且確嘅，唔係。但仲有佢冇化妝，冇化妝，一滴妝都冇，一滴妝都冇。咁你就天然，連嗰啲防曬都冇搽。好似豆腐花咁啊，玩落。真是好似豆腐花，咁米至上。呢個的而且確係真嘅。你睇下出邊講要美白，要提升，又打針又咩？哇！呢啲一架機做晒。嗱，呢個名咧叫太 EU， 叫太乙 U， 太乙緊緻逆拉逆齡兒。即係緊住拉去逆轉年齡啊，逆轉時光不老傳說。佢真係做到呢樣嘢，而且嘅時間唔使太耐，所以我咧就咁樣嘅。我成日都喺度講，我同阿金老師講，金老師都嗱接連，因為我哋成日都要事事求真啊嘛。我同佢性格都係，我哋每一個嗰個個案都係真實嘅，冇一個需要佢做，冇人唔需要。唔需要啊。係啊，好。咁啊，既然呢件事咧，哇，可以令到個人咧好回轉青春，扭轉你光陰，做2個月，你同我早60晚60，做2個月就令你後生翻15歲以上。早60分鐘係嘛？嗱，早60分鐘，晚60分鐘，即係做2次，唔使嗱，佢唔使任何嘅耗材，即係唔使玩一支嘢咁懟啊，唔使。唔使手法。唔使手法，唔使針，唔使打針，唔使拉。就咁照，就咁照，你做下啲手咧，推一推就得㗎啦。啊，推一推呢個又推一推咁樣。啊，左右照完呢邊覺得熱啦，就照呢邊。
係嘛？佢冇耗材冇成，又唔需要你咧，你知要整靚嘅幾多啊？瞓低，使唔使搽嘢咧？同你洗面，又幫你咁樣照人幫手，唔使人幫手。嗱呢下嘢最恨你。即係咪就咁撳著個掣對住佢咁就乜都得啦？係啦，個傻瓜機，你撳住佢對住佢咧就得㗎啦。即係後邊呢部啦，就後邊呢部啦。而家邊個做緊？係啦，你喺後唔使，你喺後影到。嗱咁當然啦，佢呢個咧呢個大姐咧，佢就係當係暖下身嘅啫。其實應該近啲嘅，應該要做近啲嘅，即係比較貼面啲嘅。佢嘅光波出到嚟咧，就係5C啊呢一度位置，就近成咁樣做嘅。即係你接受得到個溫度就得啦。熱啦，就轉嚟一邊，就咁你玩60分鐘得㗎啦。明白？咁咧就你自己拍落嚟啦。嗱，一樣嘢最重要就影相。你做之前一定要影相。咁你嘅變化你真係難以相信㗎。點樣影法？前面好似影證件相。跟住45度角左，45度角右。正面一個，然後就呢邊一個。呢邊一個。你而家你做咗幾次你自己對比。即係非常之震撼式。咁有時我哋好感慨，因為講真啦，香港做醫美嘅，你知唔知幾多花幾多錢啊？一年就係單香港做醫美嘅一年嘅50億啊！50億啊，唔好計大陸啊！大陸係好誇張㗎，幾百億嘅市場。當然啦，明白？我啱先講大陸嗰啲醫美先得人驚啊！乜都嚟啊！直唔好講多，淨係一個深圳，你都不得了啊！係，你知唔知呢種嘢咧？佢照唔會痛，又唔會辣。冇乜即係舒服嘅，又唔使掹啊，又唔使手術啊，乜都係啊，又唔使介入嘅，冇介入嘅，知唔知啊？好。咁啊啲咁正嘅嘢，咁點解咧？你問我？我真係要問啊嗱，當然啦，我哋都接觸咗好多醫美公司啦，佢哋好多儀器啊，咩養生大師啊，好多名嘅，又吸啊，又掃啊，又咁佢咩原理？咩佢太乙？點解會做到咁樣咧？同個即係玉靈芝有乜關係啊？同個玉靈芝有咩關係咧？有乜關係？點解又變咗係光射落嚟個熱力咁有咩關係？個原理喺邊度？嗱，講咗之前咧，我而家要講一個我哋同佢合作嘅教授，佢講嘅語言嗱，你聽一聽佢點樣講嗬。好。佢講過佢係搞量子搞咗好多年啦。係。咁啊，佢講咗呢樣嘢咧，佢係用咗其實係一個技術嚟嘅。佢識得將個太歲全息嘅技術啊，全息影像技術掃佢一次，可以掃出一啲波段出嚟嘅喎。太歲嘅波頻係啊，然後收集完之後咧，佢可以咧即係收集埋啦，再將佢放大，再合成，然後導入呢個板度。佢做咗啲技術，嗱，聽佢點樣講先。呢個技術嗰日打俾我，佢話你咁樣講咧，即係而家其實出邊都有好多量子產品㗎。其實我手上戴咗一條都係㗎，都係收集咗個量子喺裏邊嘅。有好多運動員咧，佢都戴起身，突然間有晶片咧，黐喺度心度咧，你知唔知咩咧？就係一個量子信息。量子信息咧，記唔記得2022年咧有個我哋諾貝爾得獎嘅，就係量子嘅嗰個證實咗係量子糾纏嘅，係有呢件事嘅。即係咩叫量子糾纏啊？即係佢，譬如話你而家接觸呢部機啊，只要佢一信息嚟咧，你呢度咧已經同嗰啲模板嗰個太上嘅信息已經係連埋一齊啦。match 咗啦。係啊，佢係量子咩糾纏啊？先糾纏咧，佢先得拉扯。所以你覺得佢做緊嗰時，突然間咧呢度佢有會跳下嘅喎，突然間跳兩下嘅。佢係有吸力喎，我試過嘅。佢係咁樣扯住你。有少少有吸力㗎。佢有3段波。嗱，我哋聽下教授講，我啱啱 send 咗俾你嘅。有一個微信，我嗰日同佢討論嘅，佢講嗰個嘢嘅。就教授話俾你聽。係。佢個原理。佢原理喺邊度？我就係覺得奇怪喎，佢又唔係淨係熱，揾個暖爐都得啦，係咪先啦？你啱啱我 send 俾你嘅 WhatsApp 即係 WhatsApp 俾你，啱啱傾偈嗰度嘅。所以你睇到佢咧，望到佢好似好 low 啊，好低能咁樣。呢個嘅技術就美國太空總署都有用嘅，就係以光譜嘅形式產生全息影像，英文即係 hologram 啊。咁就已經發展到第6、7代技術㗎啦。咁呢個咧就亦都衍生咗好多出邊嗰啲能量集。下一個仲有一個。呢個嘅技術就美國太空總署都有用嘅，就係有正面效果即係嗰啲能量。係啱。咁呢個咧就亦都衍生咗好多出邊嗰啲能量帶有正面效果即係啲運動員戴咗都突飛猛進嘅，身體穩定各方面咧
就係呢一套美國技術，咁亦都可以採集一啲植物嘅精華嘅信息啊。咁如果所以你睇唔睇到我下邊哋呢隻咧？31咧？係唔 OK 係㗎啦，嘛冇錯啦。 OK。咁我哋睇翻個原理嚇，而家啲教授講個全息影像，我哋睇翻我哋個太月儀嗰個 PowerPoint，咁佢逐忽解釋俾你聽，佢點解咧係可以咩叫三段波，三個梯嚇，三個梯嘅理論嚇，我哋睇一睇嚟先。哎呀，其實咧依個講緊咧出邊嘅傳統美容啊，即係嗰啲局限嘅皮嘅。即係好多咧，你喺出邊好多咪啲有微電流嘅，啲吉吉利啊，嗰啲射頻啊，其實佢都好難去到筋膜層，筋膜好難去到嘅。嚇，我哋解釋點解我哋去得到筋膜層。嗱，好多時咧都係你睇啦，好多客戶咧係訴求咧係好想非常之希望高效嘅嘢，根本安全。你睇香港嘅嗰個，譬如銅鑼灣尖沙咀大把醫美機構啦，你喺打嗰啲咩 scalp 有咩嗰啲黃眉針啊，咩鞋符啊，8000蚊一次鞋符咧，都係好微效安慰劑嚟嘅，令到你覺得係喎亂咗啲啫咁。其實2-3個月就唔見晒啦嗰啲後果，係咪見好多？其實醫美方面花嘅錢係非常之多嘅。我前日食飯先至隔離2個就話已經要話。而家年尾啦嘛，又係想買50萬蚊嘅療程，去做下嗰個面部美白。唉，我話你唔使啦，你有呢隻嘢。好，我哋再睇下我哋嗰個點樣解決嘅嗰種熱齡嘅。嗱，佢呢度咧，佢講緊嗰個市場嘅預測嚇，我哋係呢個佢個市場。嗱，出邊就好多㗎，呢啲咧，好似我哋手產品係嘛？產品嚟嘅，量子產品，但係量子產品用去美容儀嗰度係冇人做過嘅，冇人做過嘅。呢個佢入唔到，因為佢始終係冇嗱，始終呢啲大嘅都阿媽都唔得。你唔好睇少喎，呢啲手環啊，一年係燒幾多個啊？500萬，500萬唔係錢喎，係個喎。係啊，我知道。嚇，500萬個呢啲手環啊，呢啲嗰個能量嘅手環咁樣。好，我哋再嚟個，睇下我哋點樣去做翻呵。係你冇遮住啲字。係啦，好嘅。我哋呢度咧，其實咧，佢呢個太月儀咧，佢係用咗咧係嗰3軸波梯子嘅理論嘅。即係梯子咧入到我哋波裏邊，係一層層入去，一層層入去。首先我哋講翻佢光子紅燈，嗱好多光子紅燈咧入到去咧係可以激活我哋線粒體嘅喎，就好似充電㗎，幫 ATP 充電嘅喎，就好似幫我哋電池充電嘅喎，個光子紅波。咁啊血循環啦，同埋會刺激到咧佢嘅膠原蛋白咧。膠原蛋白再度生成。係啦，呢個係最重要嘅膠原。點解嗱？好似啱啱侯大姐見我，喂點解你個面膨起嚟嘅？嗱，因為我哋都差唔多。脹卜卜咁啊。係啦。我哋差唔多60歲，好多都扁落嚟㗎，就好似啲茄子啊、啲嗰個辣椒啊，冇咗水脱水咧，乾啊炒落去，係咪？大部分女性一去到呢啲咧，斷崖式嘅衰老，你其實一大約50歲已經嚟㗎啦，已經斷啦，已經咩㗎啦，係咪？佢就係因為膠原蛋白流失咗，冇錯，係甩痕啊，同埋佢有嗰種彈性嘅蛋白㗎喎，彈性蛋白就好似我哋嘅橡筋啊，個橡筋啊都失去咗彈性嘅，老化咗啦。嗱，佢一入到去咧，第一個紅波入去。嗱，你知唔知紅波咧？好多時啊，出邊有啲紅波咧，唔可以照眼㗎。你知唔知點解啊？嗱，比如話你有啲咧，一定要你眼皺嘅，眼皺嘅，係因為佢會劃花你嘅眼基底。劃花，佢就係一定要3段波咧，佢哋做到咧可以入眼嘅，而且可以治眼。你整至有個個案咧，就係咩妙萍啊，妙萍咧佢做咗就係做咗咩白內障嘅手術，仲一直痛。唔舒服，我話你不如嚟啦！我間工展會啱啱開咗啦嘛，我話你嚟啦，我免費俾你照啦。嗱，你淨係照眼嘅啫，我都冇講照靚呵。我話你淨係照眼嘅啫咁樣，你就對住佢，你邊埋眼半邊眼咁照眼，因為佢入得到去裏邊嘅，幫你通晒嗰啲微循環。咁你裏邊你棘住嗰啲咩啊？唔通先會痛噶嘛。你就唔通先會痛啊嘛。一通咗你就冇痛。咁佢照咗第一次，當時我都冇同佢講佢靚㗎，冇同佢講。等陣你睇下佢順便靚到點個程度，所以佢咪就中意到不得了。我第一次叫佢嚟，佢都仲要隔下時間。你話嗰日又唔得，佢又唔得，我話唔緊要，你嚟。點知嚟咗之後，第2日咧嗱嗱聲過去等喎，因為嗰度要排隊啊嘛，得2部機咁多人照，佢就喺度排隊等喎，自己有心機。咁你等佢睇下佢再做多幾次啊，順便醫個皮膚係變到咩樣？我等陣你再 report 翻佢。好啦，我哋講翻太歲煲啦，就啱啱個教授講翻嗰個太歲煲咧，個太歲煲咧。就佢呢啲咧，其實你都知道太歲嘅修復能力係幾勁㗎啦。喺邊個㗎？我大姐嘅。我大姐嘅。嗱，你都知道呢啲修復能力幾勁㗎啦。太歲啲人咧個唇咁大嘅洞，
飲太歲，係都合埋口，係咪？係手指斬咗，即係斬咗一拳呢度，係都生翻埋，都生翻埋，係咪？係佢修復能力好勁嘅。呢個太歲波咧，我哋紮成咗之後咧，成日嗰板度收集咧，係能夠令到已變脆弱嘅彈性蛋白重新修復。彈性嗰個即係話嗰啲橡筋啊，已經係失去咗彈性，脆弱要斷嗰啲啊，等佢嗰個修復。所以你睇到成個提升㗎，成個面真係提升㗎，V 咗上去嘅。我而家嘅狀態，我真係冇帶咗嗰張相嚟，我真係仲勁過我大學畢業嗰下。但係不過我都出去做嘢2年，我嗰時有個發現一模一樣嘅樣咯，係拼一拼你睇一睇，好似發翻去嗰度咁嘅狀態。誇張。所以你話你可以迅速令個直跌型嘅皺紋咧提亮膚色嘅，改善佢個皮膚粗糙同埋令到即刻係美光滑細膩。嗱，你嗰啲肌膚都唔見咗咩㗎啦？呢度咧睇到呢2樣嘢咧，我想暫停一下咧。係。咁呢個咧同我哋以前介紹嗰啲 PQQ 啊、蘋果幹細胞啊，全部呼應到㗎。呼應到㗎。嗱，佢係都係會激活線粒體啦，係啊，增加 ATP 啦，係啊，促進呢個血液循環啦，係啊，膠原蛋白嘅再度生成，即係如果又食又照咧，咁不得了啦。係咪即係會？靚到你真係。即係內外都有效果咯喎。爆紅，即係話2個月之內60日嘅打卡，你60日你自己日日影相，你就會癲㗎啦。即係好似我去到而家都係2個幾月，你睇下個樣咧，已經你難以置信嘅，難以置信。有啲好多望住我就咁樣，真㗎。你知幾多女人好焦慮㗎嘛？即係呢度掉咗啦，呢度甩咗咯，咁樣㗎啦，可以崩翻嚟，崩翻嚟。仲要咧，你發覺啦 ，even 食 PQQ 或者係嗰個 FB 嗰個蘋果幹細胞，佢好難去到表皮嘅，比較難啲嘅，因為有屏障㗎。但係呢隻從外邊嚟，你冇得傾，你輸入咗外邊嘅能量嚟。其實係補能量，根本就係補能量。我要話俾你聽，120。好啦，我哋再下一個睇呢個3重波咧。我哋啱啱講緊嘅3重波咧，佢係聯合咗瑞士技術嘅。我哋點解寫住 Swiss Tech 啊？你睇後邊有寫個 Swiss Tech 㗎，係因為有個瑞士嘅專家參與嘅，佢就係俾指導嚟嘅啫。瑞士我哋成日去瑞士咩啊？打針咩啊？成日都打咩羊胎素啊，打幹細胞啊，係咪？其實佢目的咧，佢都係用個骨膠原咧慢慢生翻。佢係掌握咗嗰啲波段咧，佢就俾咗啲技術嘅指引嘅。咁你好似我哋砌麵包咁樣，你識得砌麵包，如果唔識得砌麵包，你攞嗰粉團咧，個粉團係咪會硬隻隻啊？實隻隻啊！但係如果你識得砌嘅話，你掌握節奏嘅話，砌出嚟咪蓬鬆啊！佢就係咁嘅意思。佢3電波、光子波、太歲生物波，同埋個量子波。嗱，你望一望個樣先，佢望個樣咧就好似 low tech 咁，好似一朵花咁樣，一朵花咁樣。但係你唔好睇小佢呢樣嘢喎，你知唔知其實考一考你望一望呢個圖騰啊？係。其實佢係一個圖騰嚟嘅喎。呢個圖騰咧，你知唔知嚟自於邊度啊？嗱，以前咧日本有本書嘅，大家都其實聽過嘅。如果你對一杯水對住佢講嘢，講讚美嘅説話，佢會出現啲咩啊？好靚嘅花，好靚嘅晶體嘅係咪？但係你流杯水，你係咁流佢，負能量。冧咗接邊之後，放大鏡睇到係咩啊？非常醜陋嘅，即係呢度都係證實咗。但係你知唔知呢個花紋係量子做出嚟㗎？你揾個量子機啊，不斷對住個水，不斷係吹佢，不斷喺度射佢，佢出現咧係咁樣嘅症狀嚟嘅，即係教授將佢積咗出嚟嘅。你咪會睇到佢其實係非常有能量嘅，呢個叫能量波板嚟嘅。你喺嗰啲 Google 都可以湊到佢能量波板咧，你一撳佢能量波板係有能量嘅，所以你唔好睇小佢咧，你覺得佢真係好撈撈地啊，撈撈地，但係撈撈地佢做到嘅效果係好過你好多好高大上，你機都做唔到。你知唔知美容院幾多機好高大上㗎？非常之你做到啲咁嘅效果未？你做唔到。好似我識得2個醫美醫生，對呢架機咧係跟拜，佢自己都照，自己都買翻屋企照，係咁照，因為自己佢知道係佢嗰個做唔到啊。邊個想咁樣係？嗰啲醫美嗰啲機都10萬、20萬、30萬，好多好貴嘅。好貴，幾廿萬嘅，20幾萬、10幾萬。即係所以我哋最嚟睇到話，嗱3條波咧係3把梯，呢個光波入咗去先嘅，然後太歲波駁落去，最勁抽最新版嘅量子波。大家聽過2022年嘅諾貝爾得獎係咩嚟㗎？就係量子波物理獎得獎嘅，就係講證實咗有量子呢樣嘢，明唔明？叫量子糾纏，證實咗係有。即係人與人之間識咧係必然會識嘅。你去到嗰個地方唔係你想去嘅地方，係因為你想認識嗰個人而去嗰個地方。因為你之間有量子糾纏，你明冇？即係我同你都有量子糾纏。冇呢日你會嚟睇，我又叫你嚟睇太歲。中間者反而做唔到，反而同你做到。你
你話真係呢一啲糾纏。嗱佢呢啲波咧叫做糾纏波咧，佢入到去咧識得糾纏咧，佢識拉扯，所以提升咧係非常之犀利嘅。我哋3把梯，一把梯伸入係非常之駁長咗個嗰個咧，係入到筋膜層嘅。即係伸入去好似人體10 cm 度嘅位置嘅，10 cm 都好。係啊，好勁㗎啦，10 cm 入晒㗎啦。所以佢點解可以將你筋膜咧扯起嚟？你邊個可能扯得咁高啊？我哋個個都掉晒㗎啦嘛。我啲同學全部都掉晒落嚟㗎啦，唔使問下貴啦。呢啲男人朋友你睇我邊可以咁 B 啊？我望到呢啲我都開心到不得了，我覺得好似執咗金都咩嘢，即係執到金都冇咁開心。你知女人要靚，佢要付出幾大嘅痛苦啊！個皮肉之苦你都未聽過咧。嗱，首先打針，你打 Botox 都算啦，你知打嗰啲玻尿酸咧係會結節㗎。你打得又係撐起咗上嚟，但係冇嘅你3個月之後咧，慢慢就吸收咗。有啲吸收唔到㗎，喺裏邊就係僵牙講嘢咧，你笑起嚟都唔正常嘅。其實你知道啦，即係好似早排好多，好似古天樂佢都打咗㗎，你睇到佢好唔自然㗎。你喺抖音睇下佢，好唔自然㗎，或者係嗰郭晉安都係㗎，係咪？或者係咩陳展鵬，你直接認唔到佢咯。即係呢個蘋果打出嚟都咁大，係好唔自然嘅。抽唔翻出嚟㗎，就等佢慢慢代謝。但係有啲係代謝唔到㗎，停住喺嗰度㗎，會結節，會見到結節化，即係嗰啲硬膠。你呢啲痛苦點解要受？我問你點解要受？但係你話要貪靚，話做唔到呢個效果啊嘛。佢做唔到咁自然。佢填充翻啊嘛，係咪咁解咧？呢個係自己嘅膠原蛋白，膠原 BB 生翻嚟。哦。係自己膠原蛋白生翻嚟。嗱，佢呢做咧，佢將你裏邊嘅層積嘅血流咧，流動嘅咧，即刻會化佢嘅，即刻會化佢。所以你個面咧，以後你睇翻全部唔同樣嘅，白裏透紅嘅，係白裏透紅。嗱，堅持你咧，完全嘅血液循環改善晒嘅。所以點解話呢部機咧，佢唔單止照呢個喎，係照呢度，照背脊。咁啊，即係全身都照得嘅喎。係啊，照胸。你喺我度俾你睇睇嗰個咩啊？嗰膝頭哥。唔好睇胸，唔好睇胸，睇膝頭哥。嗱，知唔知咧？好似咧嗰陣時啊，嗰陣時好靚嘅嗰個啊，周慧敏咪講啦，佢話我呢度都可以整得好靚。佢話最慘咧就膝頭哥整唔靚嘅，膝頭哥係整唔靚嘅，因為實稠皮。實稠㗎。你個位置，但係等佢俾大家睇個效果，膝頭哥嘅效果。咁啊，整套俾佢先啦。係啊，應該要啊。我同你講，整翻套俾佢先。我同你講，其實金老師，你做咗2個月之後，你個樣改變晒之後，你一定要介紹俾娛樂圈，佢哋先大需求到不得了啊！個個都焦慮，個個都做代言人。係啊，個個因為自己照到有效果就得啦。因為我有，你知唔知呢啲唔使售後服務㗎？你買翻去就自己用，你就用，因為你唔接觸佢嘅。你又唔吉入去嘅。係咪照邊度都得咧？照邊度都得，圍到呢個位置，百會要分2個拳頭。其他都可以好近嘅，1個拳頭距離，圍到百會要2個拳頭。即係頭頂都照得嘅。係啊，頭頂都照得，但係要高啲。哦，即係主要促進呢個血液循環。係啊，因為佢百會咧，每日係咁刺激佢嘅百會，圍到百會，咁其他人嚟，哇！如果坐骨神經痛啊，真係非常之好。譬如話 Eastwood 咧，佢咩嘢啊？佢以前有呢度，再叫佢照下，又提升翻㗎。哇！喺我而家發覺到全部都有關聯嘅喎，QQ 玉靈芝，加埋個蘋果幹細胞，加埋呢隻咁嘅嘢。你呢度不得了咯！哇！真係。你係一個 platform。即係整一啲優質嘅嘢。平台。係啊，你就係一個。嗱，我就唔知嘅，其實真係我好好彩，冚唪唥啲資訊啊，盧醫師啊，其他朋友帶過嚟啫。咁我做咩咧？我做證人，我自己落埋場試埋好嘅嘢，就話俾大家聽，仲要諗下點樣令到最佳平嘢唔使錢用咁啊，仲賺大錢。哇！呢個 plan 咧，我就會賺醫美好多錢。因為醫美咧，你隨時一個項目唔收你35000、65000、75000、85000，我批個頭俾你。你實在係問下，但係呢啲咧去到成3萬零蚊，你成家都用得，兩公婆又一齊用，仔女啊都叫佢用埋，仲要係啲屋企嘅小幫手有戒啊，即刻咧出成傷口咧，即刻飲，即刻照，唔使1個鐘埋口，好明顯嘅效果。哇！你話喺屋企擺就係咪即係一個寶？即係買一個賺晒咯喎。係啊，買一個賺晒。即係你而家賣幾多錢嘅話？36000，標價係36000。即係公價港幣36000。港幣36000。哦，咁你哋呢度有折扣俾人噶嘛？你唔止，佢哋呢啲有 plan 噶嘛？係一個 plan，大家賺錢嘅呢個。有唔止㗎，會發達㗎啦喎。係啊，
個咧唔單止自己係變靚，我哋 cut 咩錢啊？cut 所有醫美嘅錢。個醫美係太大嘅蛋糕我哋唔吸人錢嘅，我哋同醫美冇關係㗎。帶俾佢咩啊？我哋另外提供一種服務。咁又係，即係俾你選擇。係，我哋多個選擇咁解，我哋唔吸人哋啲錢。唔拉皮，你睇唔使拉皮咁上下。咁嗱呢個咧，我又有待證明啊！因為點解咧？你大家都知咧，我一做咧就唔係做一次兩次，我一路跟進住嘅。佢一定要。啱唔啱啊？嗱，我咧就俾咗任務俾邊個啊？俾阿金老師。你同我而家開始早60晚60，早60晚60，冇傾嘅。60分啊！你見習早上60分鐘，早1個鐘，晚1個鐘。我而家咧就有呢個，佢唔係話就咁俾我做咁簡單，俾你做得嘅條件就係要照2個月。任務啊！任務。睇下2個月之後你影幅相出嚟。要你有改變先得，咁啊好大挑戰喎！老實講，真係得，我應承。就應承啊！呢啲一定，因為你見證者啊嘛，你係見證者，冇錯。所以不如俾自己見證係咪？即係我就真人版，即係我點解一出去講人哋好信咧？因為我係真人版，你睇到我呢啲假唔到嘅嘢，大佬，你打唔到真打咩嘅，一啲都唔會係嗰啲咩嘅，即係自然嘅。係。難以置信，嚟我哋睇下佢下邊嗰個。好啊。嗱睇下呢個量子啊，你係講量子能量波。大家睇嘅能量波。喂，即係咁講咧，即係全世界得你哋有嘅咯喎。得我哋有呢3個組合煲。嗱呢個咧一個好大突破㗎，唔係話通街有。大家係咩嚟㗎？你拎起啲瓶先。嗱，第一個係光波。第二個就係玉靈芝嘅生物波，係啦，生物波。第3個叫量子波。嗱，大家知唔知做緊咩嘢嚇？呢個咧係石太歲，石太歲，野生嘅太歲，噴完之後再照嗰個咧更加勁，所以我一定要你噴。呢隻咧係即係億萬年嘅個石太歲，即係你見唔到㗎，即係出邊好難有玩到㗎。係真嘅石太歲啊！石太歲，真正嘅石太歲。咁樣係咁樣做完之後咧，你就去照。佢啲修復因子都非常之勁嘅，你睇下點樣咧？呢個咧轉完之後冇咗水咧，就呢瓶加落去。加落去。呢瓶用完之後咧點樣啊？俾啲加啲礦泉水，或者能量水你中意啊。總之就唔好蒸餾水，佢一定要礦物質嘅，礦物質加落去，咁就永久用㗎啦。永久用叉電嘅，呢個叉電嘅。哦。我哋同太乙兒一齊綁定㗎，同太乙兒。所以你知啦，我哋真係同太歲咧，真係帶俾我哋非常之大嘅得益。即係呢啲從外邊攻入嚟嘅嗰個效果。嗱，我就想點樣咧？嗱，覺得得意啊！如果聽到咁巴閉又靚又後生，我哋大家一齊啦 ，PQQ 有好多會員㗎嘛，我哋不妨大家一齊做個見證。做見證。我哋揾唔同嘅人。睇住佢，1個禮拜、1個月、2個月、3個月，睇下佢會唔會變得另一個人。佢得唔得閒嚟咧？早60晚60。唔係嚟啦，直情攞翻去照啦。哦，即係要租翻去照下，租翻俾你照下。嗱，我哋咧公司咧而家就擺咗2台喺度咧，免費俾你哋試。係，但係掃之前一定要影相。嗱，佢個條件就係必定要影相。因為你自己睇到自己嘅改變。每一次照完都要影，咁你知道個分別喺邊度啦？係啦。係咪咁啊？60日，大家呢邊哇然好多人頭滿滿，而家深圳你睇到啦，嗰間店日日都係流水馬龍，因為佢見到後果嘛，見到後果你就唔使傾啦，仲要係自己嘅後果。咁我哋標示 See is believing 係，仲有睇見為真，係啊。好啦，咁啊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如果而家2台唔夠咧，遲啲可能我哋會整多2台，擺多幾台。唔係，因為我哋冇貨，星期1已經帶貨嚟啦。係啦，因為第一批貨佢話已經冇晒啦，咁啊遲啲咧又有下個禮拜啦，係咪？係啊，下個禮拜嚟。我哋就擺多2台俾大家試。嗱，我哋繼續睇下先，睇下嗰啲個案先嚇。因為有啲嗱，佢啲佢係多數咧結合咗瑞士嗰個，同埋咧德國嘅量子芯片嘅。我哋到時咧仲會有個量子芯片喺呢邊再加強佢嘅。你見到咧有新嘅量子芯片再加入去嘅。咁好啦，佢對於到咩？對於嗰個肌膚表情，仲要係咧強化肌膚裏邊啊嗰個成纖維啊。個母細胞啊，你知唔知所有喺我哋皮膚裏邊都有一個叫做成纖維細胞。母成纖維啊。係啊，呢啲母親係令到佢嚟提升。所以咧，你話問我，盧醫師，咁我做完2個月之後好靚咯，咁我仲使唔使做啊？咁我又你啦，你中意 keep 咧，你咪 keep 咯，一日半個鐘就 keep 一次咯，係咪？其實你唔捨得㗎，你根本就一見到佢就中意啦，要不得了。即係你度 keep 我又唔信佢唔做。我又唔。係嘛？你照咗2個月之後唔照，我又唔使錢嘅。你好似星媽咁樣。撳個掣落去。星媽佢得閒就係做注射㗎啦，已經係1年起碼20幾萬蚊，我聽佢講過㗎。1年幾萬蚊就1年花咗啦，但係呢隻咧係用幾年嘅，你愛錫佢嘅話，佢用幾年嘅，即係話
即係你基本因為你唔接觸佢嘛，你接觸佢都係撳兩個掣啫嘛。係啊。傻瓜機。係。明冇？即係就係咁。就喐來喐去咁解啫，係近遠嘅啫。近遠嘅啫。係啊。近啲會快啲㗎，近啲咁嘅快，我係咁樣扯嚟做㗎。呢度熱咗之後我。即係話有紋嗰啲撥一撥佢。係啊，撥一撥佢。等佢射下嗰啲紋。射下嗰個坑位。坑位咧咁。刺激佢裏邊。佢嘅細胞生翻釋放出生成翻骨膠原，自己嘅膠原蛋白。叫膠原自生，其實香港咧10幾年前一直有嘅，到而家都係有一間店叫膠原自生 Renus 啊，唔知係叫 Renus 定係 Renus？ 你喺銅鑼灣見到個招收到都有，你去問佢啊，我特登就係問佢，咁樣做一個療程膠原自生幾錢啊？你知唔知啊？佢話如果局部嘅一個部位，局部係3萬幾，3萬幾一個部位，啲成面幾錢啊？成面嘅話咧要28萬8，你打去問佢啊，成面嘅骨膠原生翻。我哋呢唔知生幾多次啦，仲要你成家都可以生翻。好多步咯喎，28萬8。好多步啦，要整好多步啦。所以你睇到骨膠原生翻係咁正，好多為咗骨膠原生翻狂飲膠原蛋白係咪？其實吸收咗唔多嘅，因為胃酸已經化解到。你直接叫佢生翻啊嘛，你係啊，自己生翻。仲有嗱，你加埋我哋嗰啲咩蘋果咁。哇！咁啊真係加埋 PQQ 啊，一日懟2支 PQQ 啊，食嗰啲加。呢個 FB 咁諸如此類，再照埋啲銀燈仲得了。係啦，你真係唔得了喎，真係唔得了。你睇我嘅身材，嗱，佢可以減肥嘅喎。譬如你食得嗰日滯得滯呵，又笑佢。照佢，佢扁，因為佢通淋巴。你食啲嘢咧，其實點解會導出嚟咧？因為淋巴通唔切。你一通淋巴咧，好多嘢咧，水啊排啊，身體代謝屙咗啦。你明白？所以肚腩扁嘅喎，我都俾個個案你睇，咁大肚腩，佢照咧，佢幫佢2盞照，佢太大啦。佢揾2盞對住佢照，示範啫，佢就齋做肚腩扁落去。啊，等陣有個案睇，我哋再睇下其他個案先嗬。好。嚟，你呢度好多個案度嗱，衰老真係因為你嘅膠原蛋白流失，彈性纖維咧係失去嗰啲彈性。面部凹陷。凹陷係好多都係，好多個凹，係咪好多都係呢度？係同埋發泡，好多都係咁樣做法嘅。其實你無論做咩嘢咧，收後咧都係好輕微嘅咋。你知你打嗰啲咩玻尿酸啊，你試下打咩啲，都係收後好微嘅咋。係有個安慰，打完之後嗰3個月係靚嘅，但之後就慢慢代謝晒啦，就走㗎啦咁樣。即係冇打啲膠原蛋白好痛嘅，知唔知？真係好痛。你見到啲針，其實打嗰啲打 scraper 真係聽好多嘅。嗱，我哋再嚟睇下邊，下啲嘢老嘅。你即嗱你啊市場痛點就話你睇好多明星呢個咧，我哋香港嘅你認唔認到佢啊？咩浩文係嘛？陳浩文打完之後咁嘅樣，你仲認得到嘛？你認唔到啦係咪？呢個大陸明星打完之後咁嘅樣，佢一睇就知道佢打錯啊！點解？硬薑係咪啊？呢個唔係自然嘅膠原蛋白嘛，係出邊嚟噶嘛？你睇呢啲樣係郭晉安嘅。即係樣咧唔同晒啦，已經係醫美啊！你就算做幾多醫美都好，拉皮拉到呢個位置你睇下，留意你，係咪？都冇用㗎，都係咁樣對㗎。好啦，即係話呢啲人咧，你睇下咩嘢好嘅高端護膚療程，佢哋冇做過啊。但係你做嘅咧，花費幾萬、幾十萬，甚至上百萬，但係得到嘅後果都係咁樣嘅。所以我點解話呢部機大病好勁抽啊？我哋今次同你嘅做法一樣係玩下 PQ 咁樣，我要攞真實個案。要你自己睇到，每個人都有自己睇到嘅後果，明唔明意思啊？即係呢下嘢就崩咯，即係60日之後，你呢就係咪瘋狂啊？呢個係見到後果啊 ！OK， 嗱我哋睇下邊，嗱市場上打胰島素啊，你睇出邊咩青春定格啊，咩型輪廓固定啊，全部係戒開佢嘅，戒開佢扯一扯鼻嘅啦，但扯唔到中間皮，但係一扯咗3個月之後又掉落嚟啦，好痛苦啊！成個過程，大拉皮唔使講啦，打玻尿酸啊，或者係自體嘅脂肪移植上嚟。將大腿嘅抽離嗰個脂肪，即係骨膠原，再砌翻嚟呢度，砌翻嚟呢度幾慘成人嗰個移植。咪所以啦，膠原自生幾大價值啊！哇，其實我真係好開心㗎。我而家癲到點啊？一見到咧我就想咁樣去做一做。我已經制唔到自己。啱我入嚟係咪？阿文文做緊，我就話有部機我坐低做啦。因為你係得閒做碎片化做，以後就得㗎啦。以後都可以咁做，因為你好中意佢啦，冇痛冇成，又唔使做乜嘢。嗱，我哋睇下後邊。你先，過程係好疼痛噶嘛，做呢啲嘢，受皮要支付，創傷性好大，後遺症多，最慘就係漫長嘅各種嘅後期嘅修復啊！你做呢啲係咪要修復啊？係好大嘅，同埋你只要做咧就冇盡頭啦，係不斷去修復。但係我哋而家唔係，所以我哋呢塊機咧雖然咁樣嘅樣啊，但係改變世界，
佢真係改變世界。當你睇到你自己有發生變化之後，我哋睇翻下一片先，呢個嗱佢呢度咧呢個玉靈芝咧，佢係攞個生物波出嚟導入去㗎嗬，佢後邊有個版本嘅，啱啱我哋介紹咗啦，我哋再睇翻另一個先，睇另一個，按照佢先，得嗱，而家呢隻點解我哋講緊咧？佢係唔使針針，即係唔使打針，唔使去刀，唔使戒，唔使成，唔使去拉皮，唔使成，唔使打藥毒，唔使人哋，唔使手法，唔使點樣啊？人幫，唔使人哋幫你，你睇你去到美容院啊，坐低啦，整翻靚點啊，又幫你洗，又咁樣照，佢唔使。你隨時隨刻坐低照，照完就走，即係咁簡單。咪話喺佢一部喺屋企話，可能你阿爸照完，老豆又照一照，老豆照完，阿女又照一照，就任你一部機任你洗，唔使點樣啊？唔使忍痛。呀，真係一講，其實我哋女人為咗靚咧，咩鬼痛都忍得到嘅，係咪啊？啱唔啱啊？乜鬼痛你都忍，但係如果當你唔忍唔使忍痛嘅話，對你嘅吸引力係非常之大。你唔使痛唔使死，即係你唔好話。呢個 point 真係好鬼大嘅，只要守2個月，早晚過60分鐘。你知唔知點解2個月一定要早晚過60分鐘啊？點解咧？因為膠原蛋白咧，你要佢自生翻出嚟咧，佢就好似砌積木咁㗎。哦。砌積木。要時間。係要時間俾佢堆積下，所以你初期咧見到唔係好大變化，你2個星期之後，本身就嚟啦，就量嘅積聚會導致咩啊？質嘅變化。就把聲就見到嚟啦。所以你早60晚60，守2個月，守60日，即係60日，你做同我咁樣做，乜都唔好諗，你就齋做，你自己就睇到啦。你嗰下咧，你叫佢唔做，你都心思思嘅。其實有啲男人都好貪靚嘅，唔係真係女人嘅，即係容顏啊，特別而家過年啊，所以點解我賣晒咧？你而家要一步我都冇就咁解。阿婆一聲打你啦，我又要俾我嗰邊又寄一步咁樣嘅，明冇？因為佢覺得成家都用得嘢，就係邊度痛啊，邊度撞親嗱一聲照。係咪邊度有扭骨折啊？你知唔知點解阿活芝我都車咗一部俾佢照？因為佢係雙肺癌啊！呢樣嘢我冇講出嚟嘅，我後邊係強烈幫佢托，幫佢哋將佢哋整好佢，整好佢都係金碧嘅榮譽啫嘛，但係我就咁樣做，所以佢好感激啊！因為佢係雙肺癌啊，我一定要助力佢啊！活芝係啊，活芝佢係傑志嚟㗎，希望幫到佢啊，幫到盡啊嘛！呢啲唔係考慮錢㗎，我車費都出埋。就咁樣上上嚟，你哋唔知㗎，我就係做緊後邊嘢。阿秀蓮都係，因為見到我要出手啊，我見到佢咁樣我要出手啦，你明冇？佢止痛㗎係咪咧？好止痛，仲要止痛嗰度犀利喎。係好止痛。你驚佢做完之後咧，你又譬如有啲人咧，好似以前康哥，如果有呢部機，佢唔使痛成咁啦，大佬。佢個老婆就話：盧醫師，我不得唔係想話，又唔係想醫好佢，你就幫佢止痛就得㗎啦。佢就唔得就唔得啦，唉，就唔好痛啦咁解。點知而家？所以如果有部機咧可以咁止痛，你明阿秀蓮痛少咗好多啊！痛少咗好多。我一聽到我心都開心到不得了啦，大佬。因為我做嘢咧，我做人個心攞出嚟嘅，我都冇做處同佢講，哎呀，我究竟唔係，即係我見到我有唔到自己出手我出手先講啦，即係直對住啊，所以佢好感激啊喺嗰度，我叫佢加油照啊，阿秀蓮，你加油，你用盡佢 ，OK， 咁好啦，守2個月早晚過60分鐘，你連到膠原蛋白生翻，即係美白緊緻紅嫩嘅，真係，我就係一個真人版，大家睇我，我就係一個真人版，真係緊緻美白紅潤。即係所以我哋感覺嚟咯，我哋睇翻咯，呢啲全部我哋員工嚟嘅，呢啲全部喺嗰個工展嗰度，我規定你個個咧得閒就坐落去照，我仲有個比賽添。即係收人工照嘅呢個。係啊，收人工照。收人工。我就話你坐低就照，即係邊有個老闆想你整靚啲㗎？撞鬼嚟咩？又出錢又出時間俾你。佢係翻緊工叫佢照㗎嚇。你睇呢個7次，呢個4次。睇到我。你睇到呢個先得人驚啊！你睇啲斑斑點啲咩？你睇到啲咩未？呢幾得人驚啊！再你睇下邊。呢個大哥咯，呢個大家姐啦，係嘛？嚟呢個啊，嗱呢個斑斑乾斑，佢係超級老人乾斑嚟嘅。呢種佢自己做護膚品生意嘅，佢哋嗰度係幫我手嘅，做一個兼職 promoter 嚟嘅。OK， 你睇下佢自己乾斑，我同時講呢個時，我時話你啲千年乾斑一定要揾佢出手啦。我哋做完之後咧，即刻咧你，因為佢做護膚品嘅嘛，我哋做完之後你搽護膚品或者你整下中藥面膜，佢都冇整到嘅。呢度你睇係，呢個其實係第5次到嘅咋，5次到啊！你自己睇個額頭差得太遠咯。你睇下，你睇個面個斑，你睇個細膩程度，同一部蘋果手機，你睇下幾清晰啊！
見到未啊？先第5次咋，坐出嗰度做，啊冇傾，啊公司出錢俾你，就請你咧，就保姆塔啊嘛，總有一個得閒噶嘛，坐低你。貼錢都打工啦呢份嘢，你慳翻幾多錢你睇？嗰度有個妙評出咗嚟，嗱咧你睇呢個，哎呀呢個都識啦呢個。即係工展會嗰啲人。工展會㗎，工展會就係嗰幾日咯。就嗰幾日咯，你再睇下一批你話開唔開心啊？做到啲咁嘅效果，開唔開心？哇！呢個識㗎啦，呢個我哋會員嚟嘅。呢個就係你會員啦，佢根本就嚟照眼㗎咋。我話你免費照啦，你嚟照啦，隻眼痛成咁，你嚟照啦咁樣。點知照到咁嘅樣？呢啲叫黃黑皮，千年嘅黃黑皮。佢都話啦，我女問我做咗咩 facial 幫你做乜你白成咁嘅？你呢種白仲做得咩美容可以做得到？我想問你。咩美容啊？你整過咁多護膚品啊？係咪震驚你嘅護膚品？有冇可能做到咁嘅？真係冇。2次啫喎。2次啫喎，大佬啊！就算我打你20次咧，好冇20次好唔好啊？俾你，你做到咁樣開唔開心啊？嗱，而家你唔俾佢照啊，佢成日都問你有冇得照。我話而家有呢度有得照，你嗱聲上嚟照啦，跟公司嗰邊有得照啦，你嗱聲上嚟照，你見到佢真人嘅，OK，真人都係咁白淨。我嗰日喺公司會撞到佢1次嘛。咁如果照多20次會點啊？哇！真係唔使講。唔知啊，嗱，大佬。你睇呢種咧拋出嚟嘅面，拋面嚟嘅，係咪拋出嚟？你睇，即5日，係喎，收低咗喎。收翻緊實咗，5日就收翻緊實咗。即係你睇到啊，所以你會見到好開心。當你一對比之後，呢啲你打 Botox 都做唔到嘅，或者係做一啲咩嗰啲咩鞋褲啊嗰啲，你同佢冇得揮嘅，鞋褲都痛㗎，知唔知？鞋褲都痛㗎。即係我哋一大日45歲做。對牙色衰老嗰時我都好焦慮嘅，做啲個樣都係冇後果嘅。例如我哋睇翻就下邊一大扎人出嚟嚇，嗱呢啲都係公司嘅職員嚟嘅，呢個2次咋？你睇到未？2次咋？你睇到分別未啊？2次，即係得人驚你真係。所以我話嗰個男男，你加油做，知唔知？嗱即係問咧，男男問我，咁化妝做唔都得㗎？嗱淡妝係可以嘅。但係如果你整到好多色彩啊，好似啲大氣妝嗰啲就唔好嘅，知唔知啊？淡妝係可以，一坐低你就搽咗防曬做唔做得？可以，啱啱講能咁樣嘅防曬都得。佢話唔好搽防曬，唔好俾人曬。我話可以嘅，完全做得㗎。如果佢整到啲好多胭脂啊、紅壓嗰啲就唔好啦，因為佢嗰啲驚佢嗰啲係色彩重金屬入去嘅，即係咁樣嘅啫。嗱，我哋睇另一個，下一批。我有啲批你識嘅，呢度1次嘅咋，1次啊，大佬！佢狂做嗱，佢手法做得非常啱，佢就咁樣頂上嚟，照到好熱啦，又照到呢邊，好熱啦，又照到。法令冇咗喎。呢啲係即刻買機嘅，佢即刻買機嘅，唔使換額貴㗎啦，即刻買機。個眼袋都唔見咗喎。你睇1次，呢度咧就16日，你見得啦？呢我哋奶奶對呢種奶奶對啊，係好容易上去嘅，你一定扯佢照。慈禧太后咁咯。照到熱啦，就照呢邊。係。OK，你睇呢啲分別，即係幾大嘅分別，先16日咋，16日喎，唔係16個月啊，大家16日啊。例如我哋做 list 咁樣嘅係，嗱呢啲男嘅，呢啲又係20日。嗱呢啲咧，如果生好多瘡仔，1個月就乾淨晒。啊呢啲又叫佢噴太月儀嘅呵，噴嗰啲水嘅太陽水，太陽水修復功能都好勁嘅，殺菌嗰啲啊呵。你睇1個月，你咩嘢嗰啲咁嘅瘡疤啊？係嘛？張學友啊，話火山面咧，如果張學友用呢部機就好啦，唔使走去磨皮咩嘢，嗰啲自然生翻。你睇骨膠原未啊？你睇咩骨膠原自己生翻未啊？幾鬼靚仔啊！出面幾多？你知香港有一個咧，即係咩 Jacqueline 暗瘡，有 Jacqueline 冇暗瘡啊？記唔記得啊？記得。佢叫你做幾多？唔係嗰個 Jacqueline 啊，佢有 Jacqueline 就冇暗瘡。嗱出面有一隻嗰個，佢係要做幾多嘢啊？要你飲，又要你食，又要你搽，又要你做類食。我哋齋呢部機喺屋企冇瘡仔，乜暗瘡都冇埋，淨叫滑晒。我哋睇下另一個嚟，剩翻係阿 Gary Next，OK。你睇翻我哋本地，你呢個公司職員阿 Ken 你見過未啊？阿 Ken 喺呢度上過嚟㗎嚇，佢連個女都話佢個爸爸女好似後生咗咁樣，佢先至12日咋嚇，一日都係做1次到嘅啫，即係其實得12次，佢冇跟蹤我早到次晚到次添，如果早到10晚到10就不得了啦，早到10分鐘晚到10分鐘嚇。嗱呢個你睇呢個川字紋，哇！有好多人咧喺度川字紋嘅，你一定要將佢撐開佢嚇，撐開佢對住佢照到熱啦。你知佢入得到溝位啊，係連個波入喺個溝位度。佢直情係生翻喎，裏邊啲。係啊，生平晒。佢填滿翻㗎喎。生平晒啊！
生平晒呢啲位置生平晒啊！你將我斬開佢照啊！嗱，阿 Ken 都係啊，阿 Ken 個眉係啊，好心都係明佢自己都咁講都係漲翻啊！佢女都話佢咩㗎？佢女都話佢，同埋你睇啲眼隊係扁咗落去啲㗎啦。係。同埋咧個頸紋都冇咗呢個女嘅。呢個頸紋啊！佢勁照啊！佢勁照㗎啦，真係。哇！犀利！你呢啲咧真係犀利啦！你再睇下先，即係大量嘅。到時我哋呢度都大量出咗嚟啦。呢個又係公展嘅，呢個公展8次。呢日都係工展會嘅，好勤力喎，嚟8次喎佢。8次都係其實都係1日1次到㗎咋，佢嚟做8次。係佢好勤力㗎啦。我哋再睇下佢咧，1次咋嚇？呢個係1次嘅效果，你睇到呢個未？你識得做手法好唔同㗎，手頂一頂佢先，頂上去叫好熱啦先轉翻，因為熱咧佢先會令到膠原蛋白自己生啲。哦。你唔熱咧，轉嚟轉去係冇用嘅。佢中間呢個女仔嗰個面咧收晒喎，你睇下收晒，你睇下。呢個好誇張㗎，你睇我都係咁樣啦，你睇佢咩？即係咧，你知道豐滿啊！我哋翻去蘋果肌啊，自己嘅蘋果肌翻嚟啊，豐滿嘅，即係唔會甩痕受落，同埋好有彈性嘅。你冇佢好有彈性，你想搣個肉出嚟搣唔到啊！個皮已經連實晒啦，緊緻貼皮，緊緻貼皮。喂 ，Yes， 你睇下先，呢啲根本就係講緊啲10零日嘅嘢。嗱，呢個嚟咯喎，呢個咧照之前52歲，呢個照一個60分鐘之後嚟咯喎，2個月之後，呢個係咪媽咪啊？呢個係咪女啊？真係喎！我真係嚇癲啦！我都話啦，金老師，只要2個月呢度啲人係俾心機做啊，爆紅，爆紅啲人上到嚟。我仲以為我話你係咪美顏啊？嗱，呢個係教授，呢教授嘅嗰邊嘅職員嚟㗎，親自睇住佢，即係嚇死你！呢個係大陸嗰個教授嗰個做嗰個啊。呢個係20年前，呢個20年後，係咪咁啊？起碼20年，起碼20年第一同意思。你話係咪先啊？呢個52歲，呢個最多32歲。係咪剝殼雞蛋啊？完全係剝殼雞蛋，完全係剝殼雞蛋，水光肌，哇！好似打咗水光咁啊！水光肌，你完全回春嘅，唔使你做任何嘅嘢，冇任何耗材。哇！呢啲係癲嘅，再嚟你睇下先。睇我隻腳，嗱呢隻腳咧就因為我睇咗佢嘅腳，做咗1次咧咁嘅後果，我都嚟照腳啦。呢個盧醫師隻腳好醜啊！咁好啦，我做咗4次，你睇下咩叫拉皮？咩叫拉皮肌？你哋睇到啲咩拉皮未啊？係咪癲晒啊？真係真嘅個皮，我而家係好光滑4次啫喎！我而家非常之光滑。其實呢個皮咧就係呢個皮，就係呢個皮。佢就拉住我，所以你一定要做。全身要照。全身照。呢個有4部機喺度咧，你瞓緊覺。唔係啊，整間房有6部機啊，一齊照。係啊，即係到就部係 set 好咗，瞓着咗去瞓覺先。瞓喺度照，趴喺度照。你為到照面咧，就最好唔好趴喺度照，一定坐喺度，因為佢係地生吸你，費事你瞓咧，佢就扯落去。為到照面有要求，其他人你瞓喺度照，企喺度照。一日可以照幾多個鐘啊？嚇！一日照可以。嗱，一個部位最多係2次好。一個部位。一個部位最多係2次，每次係60分鐘嘅啫。最多嘅啫，一個部位計，所以呢個係2次咯，係咪？咁你有啲照胸嘅，同埋有啲漏尿咧，即係成日生 BB 漏尿咧，我哋照過，好快止漏尿嘅。哦。上次有個咩太太打俾我，佢話：哇，你呢個機好掂，我成日一次就漏尿，一個次啊，或者一大次就要咁樣，而家唔會漏。肥都係咁。好犀利啊！真係對住佢照，佢2部喎，買2部，前面照後面照。任佢啊，任佢玩啊！總之係你嘅，我靠你嚟把。其實對啲婦科病啊、男士前列腺啊，前列腺都話婦科病口痛啊，哇！呢個真係不得了啊！譬如你痕啊，下邊痕啊，唔知點樣都忍都忍唔到，你照下佢，你試下照。啊，當然加埋 PEQ 嘅一流啦，係咪？即係佢裏邊嘅。其實我哋介紹嗰啲嘢一齊用都得嘅。係就一齊用，全部都有幫助嘅。全部佢咧系統嚟嘅可以。一個外邊嚟，一個裏邊食。犀利喎！呢個真爆炸性喎，呢個。絕對爆炸性咯。正如你所講。因為點解咧？我點解話要佢係？嗱，我哋整幾個喺你手機嗰度嘅。而家佢介紹完啦，仲有我哋呢度識嘅邊個啊？Doctor 高啊，Doctor 高個案啊，同埋咧嗰個我大陸一個風波向雪懷嘅徒弟啊。係啦，你睇睇先。嗱，呢個向雪懷徒弟嚟，上邊。嗱，我當時叫佢嗰陣時，佢唔係好信㗎，靚仔風哥。佢唔係好信嘅，我話你咁你自己睇下，因為佢就到50幾歲嚟咗，佢一直未結婚。佢話好老啦咁樣，但係又中意去蒲。我話你整靚自己啊！我話有部機咁嘅咩？係咪真㗎？老師唔好呃我喎，我唔呃你。我話你自己到時睇效果咁樣啦。好啦，你睇下睇，而家我哋就下邊先。佢自己都寫住明顯睇得出個效果。嗱，睇翻放大佢，你自己睇12日啊，大佬！做咗幾多次啊？1日2次都24次。哇！嗰啲皮膚啲質感都唔錯喎。
你睇下質感，你自己睇下質感，12日。佢連自己寫微信俾我做，真係肉眼可見嘅後果。你咪喺度寫咯，真係肉眼可見嘅後果。一個老豆一個仔喎，似唔似啊？你話似唔似老豆同個仔啊？好犀利！佢係好俾心機照，佢話咧佢同我講，佢話老師，我為咗照你部機，我戒咗酒，我唔使戒酒㗎，佢唔使戒酒，戒煙都唔使。你中意有就有，唔中意食就食，係咪？即係抽煙啦嚇。咁你唔使㗎，為咗佢哋，你同我做足早到10喺度10。佢好俾心機做，聽足指示做。你睇我同佢嘅對話上面話，我話風仔靚仔哥你自己睇睇啦，上一頁。我話你自己睇睇，你自己睇你自己。佢就打出嚟啦，明顯睇得出嘅後果，開心到咁樣，就係佢條友嚟嘅，你睇。所以你睇佢個後果，你再睇翻佢呢張。睇到啦，好清楚啊！太難以置信，白淨靚。我睇翻佢真人，成個咧個個都問佢做咗乜嘢，真係㗎。佢係有同我好熟嘅都問我做咗啲咩嚟，因為好肉眼可見嘅後果。冇，我帶咗個仔出街啫嘛。即係帶咗個仔出街。好啦，我哋再俾一個 Doctor 高，如果唔知啊，唔知識唔識佢 ？Doctor 高喺香港做醫美係都幾出名嘅，佢有一大扎人咧，成日叫佢講講座講講座。我遲啲想邀請佢上嚟。佢會嚟呢度。現身說法。佢會喺現身説法喺呢度。嗱，佢做醫美咧，咩食嘅，咩針嘅，咩刀嘅，乜叫鬼啊？佢都見識過嘅。即係食嘅、搽嘅、推嘅大把啦，係咪？打嘅大把啦，係咪？佢冇一隻好似佢咁樣嘅，佢評定佢冇一隻好似佢撞到呢部機咁樣。佢望落去就撈撈地，但係佢居然做出驚天地嘅後果。咩叫扭轉時光？但係係咪？呢個係Doctor高，咪千似流拉撈啊！老啦係咪成個？呢個做咗幾多日？老臘肉，呢個小鮮肉。做咗幾耐啊？20日到㗎咋，都冇超過18日。你睇佢之前有壓力瘡嘅，你睇個毛孔，同樣佢部手機拍嘅，同樣嘅機拍嘅，你睇下咩啊？佢震驚式啊，佢震撼式啊！佢喺下星期咧，佢會舉辦一個講呢架機嘅。佢因為佢太多粉絲啊，佢就講呢部機嘅。咁我話你咁樣，你不如上去同我金老師做一場咧。佢好啊，隔個時間，佢親自現身俾你睇。俾你睇，我好想去拍晒佢啊，好清楚啊！呢個係咪好啲人嘅，好癲嘅後果。佢話佢睇咁多年冇一個咩係個孫嚟㗎。係啊，即係好似唔係因為老豆一個仔都似老豆仔。近啲嘅大哥同細佬啦。20日都未到啊！老豆同仔都接近。你知唔知相差30年啊！你知Doctor高點樣開心到？佢話佢咁同我講嘅。佢老醫師，我聽晒你話嘅。有時出差咧，其實我話俾你聽，我出差冇得照我有時。咁我翻嚟咧，我都要補翻佢嘅知東。嗱，出差2日就浪費4次，佢呢4次就平均每一日加多一次。佢做到咁樣喎。追翻佢。係啊，追翻佢，即係因為佢知道醫美市場實在太大啦。佢話我求其叫人哋做一個醫美，最少都18000、28000、38000、58000、68000，咁㗎啦，求其啊！你做一個都要，咁你呢隻可以用幾年，一家人都用，仲要醫病，個價值我問你性價比如何？我想問你，性價比怎麼樣？一日24小時咯。嚇死你啦！真係人哋真係好誇張，超誇張，所以我哋要喺呢度攞見證啦！而家每一個人照，我睇下文文，你睇文文照咗幾次㗎？我啱啱都拍咗佢嘅。文文都有嘢啊！今日你俾佢睇一睇，今日俾文文睇一睇。嗱喺呢度同大家講聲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阿盧醫師手指罅裏邊咧就攞咗2個，擺咗喺公司。咁咧因為唔係好多人照嘅，因為冇人知佢乜嚟噶嘛，得鬼閒照咩係咪？而家大家知咧就緊要啦。嗱，你哋咧如果想嚟照咧，預先打電話嚟同阿林預約啊，預約，因為佢起碼要照一個鐘㗎。費事等啊嘛。嚇，咁啊非常簡單啦嚇，做之前就噴一噴。好啦，咁啊仲要一定要噴呢隻，快好多。嗱，趁阿 Gary 攞阿林文文幅相嘅期間咧，先講咗。咁而家咧，因為阿盧醫師決定咧，就交俾我哋係其中一個大嘅即係分銷商之一啦嚇。咁我咧習慣咗咧諗一啲咧做少少攞多嘅嘢嘅嚇。咁我就諗咗個我認為係一個極勁嘅市場制度。咁啊，大概咧最快咧19號左右咧就可以接受訂貨啦。哇！咁啊之前咧，我哋都可能會安排1-2日咧喺呢度就講個制度嘅，
就話俾大家聽有咩着數得㗎？係咪真係要3萬教6老師嘅制度真係令到你又靚又賺錢。係，而且仲有冇壓力嘅，冇壓力㗎！記住呢句説話，我唔要有壓力嘅，輕輕鬆鬆就最緊要個產品要得，你唔得係冇用，係仲要買一次就夠㗎啦！你唔好諗住買好多。咁但係你要記住，每人買一次，全家受惠。跟住你喺度推廣佢有效果嘅話咧，個個都搶貨。朋友都要同你買。佢因為點解咧？而家啲貨係好緊張，緊張到不得了。而家都冇啊！一手住一部都冇。係，我而家已經同阿盧醫師講啦，萬一我哋個團隊一大咧，你佢都叫我儲定貨。你無論如何要唔好斷我哋嘅貨就得㗎。所以我哋咧呢一個咧，我自己感覺到咧，嚟緊咧係會造福好多人。包括佢哋嘅美貌啦、健康，仲有財富都會造福晒㗎，好犀利㗎！成個家庭嘅，佢以為係頭暈身慶啊乜嘢啊，有 PQ 即刻照一照呢個大椎，好快退燒。好啦，睇下濕碎嗰啲，等我睇下文文先。文文呢幾次嘅嚇，都要睇翻佢。雖然佢成日都咩嗱，文文照之前大家留意下啦，我哋成日講女性啊，呢啲肯定對啦，係咪？啲借落嚟啦，同埋咧暗斑啊，俾個黃黑皮啊，你睇而家變到咩皮？同埋呢個位置你大家留意下呢個位置，佢先幾次嘅咋，所以我而家都要俾任務俾文文，你同我每日早上一次晚上一次，你而家喺屋企都要擺部機，即係話做一次晚一次，佢會非常歡迎，甚至2個月之後翻你手機嗰張相，你手機相係好後生嗰陣時㗎嘛，係咪嗰時仲話啱啱係喺嗰個 TVB 拍緊劇嗰個，哇！你對比下先，你睇到未啊？你睇斑都搭埋，面珠燈你睇呢個燈。呢個燈，你睇到個分別未啊？先幾次咋？啲斑都淡咗啊！明顯淡咗，同埋你嘅色咧好均勻咗㗎，好均勻咗嘅。你到時咧對住做佢呢啲啊，我要你呢嚿嘢呢個以後消失，嘣一聲上去。仲有咧呢度提升上去。嗰個嘴唇都收緊咗㗎。個膚質啦，膚質都好咗，滑咗。好夠鬆弛㗎！你睇呢啲位置啊，你睇呢個位置啊。係啊，你睇呢個位置啊。好長。嘣一聲，你睇呢個厚度啊，呢個法令嘅厚度啊，你睇呢個法令嘅厚度啊。佢係壓實咗㗎啦，即係佢收緊啊嘛，收緊壓實咗㗎啦，已經係咩㗎啦，係咪？哇！我哋呢樣嘢做見證，嗰個川字，以後文呢啲係見證，呢啲川字咪以佢消失。老虎紋，你好似嗰啲人嘅額頭咧，好似嗰個邊個嘅額頭嘅紋啊，機會燒得好明顯。你都火車軌最犀利嘅，一定要對上去喎，一定咁。嗱，嗰啲火車軌好犀利㗎。係啊，你嘅火車軌我就遲啲要交功課。我哋要呢度係要見證，咩嘢都講真實嘅。你講真實咧就真係唔使旨意冇生意，就好似咧你出去你照人哋照咗成30日之後，哇！你做啲咩嚟？你做咩嘢？你實會講噶嘛？你知有啲人咧，佢就算冇錢去食咩，佢要靚咧，佢都肯捨得喎，好搞笑喎！我成日講緊咧，有啲好多要靚唔要命嘅，靚行先嘅，因為而家開面嘅世界係咪太面？你唔好話問下豪大姐，豪大姐都生喐喐，我啱啱都拍咗佢㗎。有啲緊要嘢麻煩你，得稍後啊，稍後。我等陣同你傾下。稍後。OK，所以有部機嘅，呢個佢做邊度都得嘅。你坐低先。因為我哋做緊直播啊，一陣間先嚇。做緊直播嘅。係。OK，咁啊差唔多啦，我哋今日咧就係時間就差唔多，而家幾多啊 ？OK，差唔多㗎啦。差唔多，我哋到時咧就喺隔一個星期或者係我哋就再嚟做一次。會嗱，下個星期我哋要上咗大陸，因為下個禮拜咧就會暫停一次，咁啊再下個禮拜肯定係一定要再講一次。我希望就約咗阿 Doctor 高上嚟講。係最好叫埋 Doctor 高嚟，因為點解咧？我直情係開波㗎啦。係啊係。咁啊接單㗎啦，因為而家咧下個禮拜左右你啲貨都會到啦，係嘛？到㗎啦。係咁我就肯定要加多1、2部咧俾大家試。嗱，真係好誇張嗱，呢個唔係普通嘅一個儀器啊！大家都知道啦，佢幾多錢我唔理啦。總之我哋都會擺咗，我哋擺咗喺度。你睇下我哋都係免費俾人試㗎，嗰啲機都全部俾人免。你有一部機俾人試啦，以前嗰個係咪？咁啊，我哋又有呢啲機。嗱，好嘅嘢咧，我哋分享咗先。咁啊喺下個禮拜咧，因為而家咧我哋個 programmer 啦，即係我哋嘅程序員，整緊個 plan 㗎啦，個 plan 係爆炸到不得了嘅，人人都做到㗎。係啊，而且咧配合咁嘅效果咧，係會迅速裂變啊！你知唔知呢隻咧照扭縮細，照結節縮細得好快，仲一齊嚟嘅。所以點解我要對比下嗰個嗰秀蓮咧？因為佢嗰嚿好頑固啊，
我一定要出手㗎啦，我知都係佢傷肺啊。即係你諗下嗱，太歲同埋好止痛啊！嗱，我一聽到個小手痛我就好舒服㗎啦，之後幫到人就好開心，痛幾慘。你點會估得到你飲啫係咪？佢有營養軍團啫，點知佢太歲個光譜個光波係啊，居然可以攞到呢個信息，咁樣修復佢。係咯。哇！你真係太成，我超越晒我哋你有時個打開機思維。聞到有種嗰啲植物嘅味道係正常嘅，佢係正常嘅，佢有啲波咁樣聞整咗出嚟嘅，佢哋係收集咗將佢打翻入去嘅，所以一定記得係正常。有啲話誒，因為有啲少少嗰啲植物有啲味道嘅係正常嘅，會咁樣嘅味道，所以唔使擔心。真係。所以我哋即係太歲魚，真係太歲嘅魚。所以嗱，其實咧，我同大家一樣，今日第一次聽嘅啫。即係點解有三重光波嘅原理喺邊啦？佢點解會令到你生翻骨膠原啊，生翻呢啲咁嘅膠原蛋白啊，能夠令到你自己會康復翻咧，同埋你嘅染色體會係啊，嗰啲 APT 啊、ATP 啊，充電啊，線粒體啊，線粒體又會充翻電咧。係啊，我今日先知道。好啦，嗱，講個原理就還原理啊。咁效果得唔得咧？哇！大家睇下，睇效果，嗰啲相係咪好震撼？即係我真人版嘅。仲有一樣嘢，我相信咧，我哋啲會員咧都習慣好似我咁啊，試下你係咪真係得？咁我唔買住先啦，上嚟試。上嚟試2個星期，但係你真係要早一次買一次最好啊！即係個效果我哋要俾人睇到，同埋個阿能量負責影相，冇影相唔俾試，明嘛？因為佢自己睇到變化㗎。使唔使開翻腦啊？要開翻腦。用咗2啫。你知唔知深圳嗰度點解搞到咁爆到咁嘅程度？就係因為人哋細節做得好好。係啊。每次影相。又下次翻嚟俾你自己睇翻之前，哇！又係咩？哎呀係啊！我呢個想法，哎呀我變啦，佢就仲更加有心機，然後直接買啦。有行嗱，仲有一樣嘢，一定俾人佢哋嘅優勢咧就有個地方俾人試先啫。係。但係你要記住一樣嘢咧，我哋嘅方法就係你辛苦一次，以後坐喺度攞回報啊嚇！攞回報。同你帶個人去買攞個介紹費嗰啲差太遠啦，唔係嗰樣嘢嚟㗎嚇。咁啊，至於我哋嘅市場制度點可以今日喺呢條店拎住個手機，全世界嘅人都可以落單。係啊，全世界嘅人都可以即刻做。全世界可以寄出去。跨境電商，全世界金流、物流、信息流全部通晒㗎，好犀利㗎。咁啊，至於點樣犀利法咧，我哋留翻下一次再同大家講。隔一個禮拜啊，再同大家見面。OK。OK。嚟，好。